得你啦。介紹下7條河園丁搭車，6點嘅京都，點啊？正。依家去清水寺，原因係因為我瞓唔着。真係瞓唔着喎，知我。無敵逼嘅車啊！睇下。嚇？咁 Q 多人嘅。一車清水寺。一車清水寺啊！好彩我哋係。而家係幾點鐘啊未夠7點8。6點8開始，啱啱好人約咗出嚟。寧靜嘅街道。已經充滿咗零星嘅小人，我就係其中之一。清水寺。咦？誒，靚耶！打卡。係正面定背面喎？調轉咗，喺呢度出嚟。掹出嚟。好，到我。幾多啊65，我係73啊。沒吉，我咧，沒吉咪係吉啊。都係吉啊，吉。哇！真係啊，勁喎！好嘢。呢度係鴨村嘅咪咪係嘛？點啊？搭地鐵7條通，長命坡。我哋而家喺紫園嘅景區，咪係有到好多呢啲贊助商，贊助商。有個白川，白川，溪水，好，慢慢行。我哋白川橋，白川根。哇！呢個嘅。夫君
等等你掃。好，入。走入去先。哇，就呢度嘅喎。睇張凳坐下都好。行咗入嚟一間 Blue Bottle 嘅快閃店，嚟啦嚟啦，傻仔，介紹下點一杯咩？哇哦！耶！今日係真正嘅鴨村，沿住呢條路行去。你想去嘅咩啊？本能寺，雖然我唔知係做咩，一聽個名就犀利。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啊！哇！一個天，睇個天，你睇。前啲咧冇咁多人，呢啲就係嗰啲夜晚嗰啲居酒屋。唔係咩河床料理係嘛？有冇啲流水麵嘅？冇流水麵，流水麵要去。係個夾鋪面。佢呢度好似係都係到9月底就唔開嘅，呢啲旁邊呢啲咁嘅夏季限定啊！對比下我哋尋日嗰個，呢度你覺得點啊？尋日好啲定呢度好啲啊？都好。同埋嗰度啲係錯過。揾咗一間呢啲叫咩燒料店啊！食呢睇下招牌。想食呢個有葱嘅，哇！燒料店係嘛？正，耶！唔知好唔好食？呢間有個小吧台嘅。呢個燒雞飯好食，好食，好食。除咗個和牛唔好食，我覺得其他都 OK 係嘛？
姊妹們可以嚟啦。點解呢度門票要500英嘅？純正 walk in。以前食咗有咩特別啊？潺潺流水。千辛萬苦，全靠我咋！如果唔係，味增湯，哇！嚟啊嚟嚟！就係頭先喺等排隊嘅時候，等排隊嘅時候，有個阿叔，佢攞咗手上起碼有4張嗰啲唔同餐廳嘅牌子，跟住有一間餐廳叫佢嘅時候咧，我就一眼睄到有好多張，我就覺得唔對路，我就問阿叔，你覺得要唔要俾我？跟住佢話俾我，跟住你睇下入嚟呢度，睇下出邊起碼有20個人排隊，可能仲要等1個鐘，但係依家我啜一聲入得嚟。咩啊？嚟食個柚子拉麵先，咁你食咩？